我哋翻嚟咧呢個 Terence 喺度啦，仲有阿 Castor 喺度。喂，即係我而家隻個心定啲。點解跌少咗啊嘛？個市跌到散咗，即係黑色星期一啦。咁仲要係個美股期指仲未跌完喎，好似跌少咗，但係都仲係跌緊啊。咁所以咧，即係依排個市咧就非常之波動啦。咁其實咧，我一輪咧就自己喺度諗緊，即係如果個市一跌嘅時候咧，就鬧啲乜嘢啦。咁但係另一方面喺度諗，其實即係個倉咧響即係平靜嘅時間咧，都係應該要做啲風險管理。咁啊，唯一即係最好嘅辦法係咩咧？就係分散風險啦，係咪啊？咁嗱，如果你而家個倉係多咗一啲比較抗跌嘅股份，咁今日咪冇咁驚咯嚇。又或者即係之前太貴嗰啲嘢，你沽咗啲，亦都冇咁驚啦。而家多啲錢啦。好啦，所以咧就今日咧就特別咧係有隻新嘅 ETF 咧，就可以俾我哋去考慮一下。呢個就係好特別嘅喎。係啊，咁啊都好開心啦！咁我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哋有隻新嘅 ETF 今日上市嘅，咁就係恒生高息股30指數 ETF，咁個股份編號就係3466。咁其實正如范巧所講啦，其實唔同市況嘅話咧，投資者應該都會有唔同嘅考慮啦。咁有陣時之前可能大家留意得比較多係啲 DeepSeek 一啲科技類股份，咁大家可能會睇多少少一啲恒生科技指數相關，譬如我哋都有隻3032恒生科技指數 ETF 啦。咁但係你話但係有陣時你話唔係個個投資者都咁進取㗎嘛，咁有啲人都可能希望係想揾翻啲比較保守啲嘅嚇，相對上個防守能力比較高少少嘅一啲投資。咁所以其實我哋今次嚟講咧，出呢隻 ETF 就係希望可以幫投資者補翻呢個窿啊。咁就係如果一啲投資者係希望做翻一個即係一個比較保守嘅一個防守性比較高嘅一個投資組合，咁而另外我哋呢隻 ETF 最大嘅賣點係咩咧？就係我哋呢隻 ETF 咧就預期係會每個月派息嘅。咁如果一個月派一次息啊？每個月派息係啦。咁如果對於一啲投資者係對於個派息上係一個要求，係希望每個月收到派息嘅話咧，咁呢隻 ETF 亦都係大家可以其中考慮嘅一個選擇嚟嘅。哦，幾得意喎！就係呢隻3466啦，係啦，就今日先新上市嘅。今日新上市嘅，哇，咁好嘅。咁不如介紹下裏邊有啲乜嘢㗎？好啊，咁我哋其實就首先睇翻成隻 ETF 嚟講咧，點解依家呢刻係個政策上係有利一啲高息類別嘅板塊咧？咁首先啦，都睇翻國家嘅政策嚟講咧，都喺之前唔同嘅會議啦，咁其實都係講咗，就係話會有唔同嘅政策係推出，咁就利好翻個經濟嘅。咁有3大嘅板塊大家可以留意啦。第一方面就係一啲金融類別股份，第二部分嚟講咧就係啲房地產嘅股份，第三類別咧就係一啲必須消費嘅板塊嘅。咁而講翻金融類別嘅股份先啦，咁我諗大家都知道今年嚟講咧，其實好多公司其實可以做翻一個即係問翻銀行去做一個借貸啦，咁然之後就回購翻自己一啲股份咁樣嘅。咁而喺呢一方面嚟講啦，我哋都相信係對於一啲金融類別嘅板塊係有個支持喺度。咁而另一方面啦，房地產嚟講咧，就當然相對上嗰個收入嚟講啦，可能係以一個租金嘅收入為主啦。咁其實喺個收入上嚟講咧，就會有機會係較為穩定嘅。咁而當然過往幾年大家聽到房地產內房嘅板塊，大家都驚嘅。你係咪多內房㗎？大家都係驚嘅，係啦。咁我哋都會有啲內房嘅股份嘅，老實講。咁但係咧，其實如果你話睇翻依家呢刻嚟講咧，即係內房嘅即係嗰個問題嚟講啦，其實都係中央重點一個要解決嘅問題嚟嘅。咁亦都喺過往2年嚟講啦，即係做咗好多唔同功夫啦。個痛就痛咗2年㗎啦，已經係。咁當然今年嚟講啦，其實即係你話對於房地產市場係咪真係咁好咧？我哋都仲係有啲即係有啲觀察喺度嘅。咁但係大家都會留意翻就係話，當嗰個最差嘅時間已經係叫做開始過去咗嘅時間咧，咁就即係大家都會開始即係慢慢留意翻一啲房地產嘅板塊咁樣啦。咁另外就第3個板塊就係一啲必須消費嘅板塊啦。咁啱啱上個禮拜都推出咗啦，咁就係國家就希望係可以重點一個去推動一個精準嘅一個消費嘅板塊嘅。咁所以其實呢3個板塊嚟講咧，都係跟翻國家嘅政策走啦。咁而正喺我哋3466呢隻 ETF 入邊嚟講咧，其實最大嘅持倉咧就正係呢3個板塊。哦，就3個部分嘅，就係呢一隻啦。我哋有個有個牌啊，對喺度喎，就係3466係咪啊？3466好易記喎，呢個係啦，呢個3466嘅3466好易記，係啦，係咯。咁呢個咧，我想查開嘅，因為咧我哋今日咧就最關鍵嘅焦點咧就係嗰個貿易戰啦、關稅啦。其實咧嗱，我驟眼睇咧，好似就對你哋嘅金融、房地產同必須消費未必有咁大關係，係咪啊？咁係咪會比較抗跌啲咧？嗱，首先我從個股價去睇先啦，因為我哋呢隻 ETF 雖然係今日上
市啦。咁但係建倉我哋上個禮拜已經見咗㗎啦。咁當然都係跟住個大市一齊係有個回落嘅，係啦，都係跌嘅。咁首先第一點啦，你睇翻我哋個跌幅嚟講咧，就相對上係少啲。咁依家講緊大概跌6.3%咋。咁對比起大市嚟講咧，我哋個跌幅係較為低啲咁多嘅。咁所以亦都係講翻個防守力比較強啦。咁而另外一方面咧，點解呢隻 ETF 嗰個跌幅係可以相對上比較低少少咧？我哋都今朝好快做翻個即係我哋即係投資團隊做翻個研究啦。咁就睇翻咧貿易戰嚇，咁當然係對於一啲出口相關嘅股份一定係最受影響嘅。咁而我哋呢一個投資組合嚟講啦，其實有90% 嘅股份咧，就反而係主要係同中國相關、內需相關嘅一個板塊會比較多啲。咁所以咧其實基本上成個組合嚟講啦，受到貿易戰嘅影響就會較為低啲咁多嘅。咁但係當然個別股份啦，譬如你話我哋都有持有匯控嘅嚇，咁呢類別嘅股份當然係會有個影響喺度。咁但係如果你話睇以翻整體成個組合而言嚟講咧，咁就相對上受貿易戰個影響就會較為低少少咁樣嘅。哦，所以呢個係頭先嗰個係就係顯示抗跌個力啦，係咪啊？同恒指同科指比較。個抗跌力係比較好啲，比較個波幅亦都比較低啲嘅。係啦，咁你睇翻呢一隻我哋首先你 ETF 追蹤嗰條指數啦，就叫恒生高息股30指數。咁其實都係我哋同恒生指數有限公司嚟講啦，一個制定嘅一個策略嚟嘅。咁就啱啱喺舊年上個月34號公佈嘅。咁而我哋呢一條指數啦，如果你話我哋做翻一啲 backtesting 啦，做翻啲回測嘅話咧，咁睇翻無論係過往3年最大嘅回撤啦，即係意思由最高點跌到最低點嘅時間啦。我哋呢條指數啦追蹤呢條指數啦，講緊大概係跌15%，恒指咧就跌3成幾嘅，咁而科指咧係可以跌差唔多4成半嘅。咁而講個波動率嚟講咧，我哋呢一條指數啦，咁亦都係較為低少少啦，講緊大概22%嘅波幅。咁所以亦都係即係正講翻一個即係初頭開場白，就係話如果大家投資者係喺呢段期間。我明白有啲人想入市嘅，咁但係又唔想揾啲咁高風險嘅頭嘅話咧，咁係咪？我點問阿 Rex 㗎啦？係啊，即係你係咪下下都 all in 科指咧？咁當然你一部分你可以買科指啦，咁但係你一部分都想防守性高啲咧，咁呢個係其中一個策略，大家係可以考慮翻。所以呢個高息股30呢條指數咧都係新嘅指數嚟嘅，係啦。你就住呢條指數就有個新嘅 product 就係隻3466啦。係啦，冇錯啦。就不如等我講下條指數嘅一啲即係點解要揀啦，同埋點解係我哋會揀咗呢條恒生高息股30指數。咁因為咧，其實我哋揀呢條指數嘅原因咧，係因為呢條指數係一個好嚴格嘅一個叫做成分股嘅選股嘅準則啦。咁有啲邊啲嘅成分股可以被納入呢隻 ETF 入邊呢？咁大家可以睇到呢幅圖呢，係要過4大嘅關口嘅。一呢，就係為咗確保呢個流動性啦。咁成分股嘅每日平均成交額啦，必須要超過2000萬港元嘅。咁第二呢，就係成分股啦，必須要有3年過去穩定嘅派息記錄。第三呢，就係我哋都會剔除一啲過去1年波幅最高嘅10% 嘅成分股。咁最後呢，就係防止呢個叫做dividend yield 啦，即係收益嘅陷阱啦，即係話個高息係由個股價跌出嚟呢。咁我哋呢亦都會剔除過去12個月，如果隻成分股個價格跌超過50% 嘅成分股。咁最後呢，過完呢4大關呢，就根據翻呢個淨息率啦，去揀30隻最高息嘅成分股出嚟。咁我哋隻 ETF 呢，就係會追蹤住呢30隻，咁就變相頭先所講啦，的而且確係有啲房地產啊、內房喺度。咁但係因為佢個選股嘅準則，咁變相呢，揀出嚟嘅成分股呢，都希望可以防止到一啲 dividend yield trap 啊，或者係一啲質素比較差嘅一啲公司咯。即係起碼佢唔係12個月之後跌50%嗰啲內房股啦。係冇錯，呢個好緊要，因為咧好多投資者我哋點解恒生投資係有一個概念或者一個意念係想出呢一隻 ETF 咧？因為我哋見到之前好多投資者就係希望做一個每月派息嘅組合，係啊，呢個即係自己砌啊嘛，自己砌，咁我就幫你砌埋啦。咁而另外一方面咧，就係好多時當你自己去砌嘅時間咧，咁有機會係跌入一啲叫股息陷阱，就係你知其實越個息派得越高嘅一啲公司啦，有機會就係因為佢個股價跌得好犀利。你只係大家除噶嘛，咁你除咗出嚟，呢個息好似好高喎，咁我如果投資者唔知道嘅，咁啊盲目咁就衝入去嘅話，咁有機會咧，呢啲公司嘅質素可能真係相對上比較差少少嘅。咁所以點解我哋就唔係純粹話
揀翻最高嗰30隻就擺咗落去就好簡單咁樣，就唔係咁做。我哋係有個選股嘅機制，就希望幫翻投資者咧，就係揀翻一啲質素比較差嘅公司，就踢翻走出嚟。咁就係希望可以幫大家做到呢一個效果咯。哦，咁啊結果係邊30隻？係啦，咁所以大家可以睇到個10大持倉啦，都係包括有啲大名啦，譬如電訊盈科啊、恒隆啊、工行啊、領展同埋中信銀行。咁但係都有啲好特別嘅一啲港股嘅，包括咗中國飛鶴啦，就係一啲大陸好出名做呢個嬰兒奶粉嘅品牌啦，即係啲。真係唔知係高息嘅喎。係啦，係一啲叫做必需性消費品嚟嘅。咁第二就係統一。咁就統一係一間台資嘅製造商啦，咁一啲除製造方便麵啊、非碳酸飲料啊，亦都係一啲非必需性消費品嚟嘅。咁所以有啲大名之餘啦，亦都有啲高息嘅一啲好特別嘅一啲港股喺度，咁就變相可以提高翻整條指數隻 ETF 嘅一個派息率嘅。哦，呢啲真係咧，唔喺度睇咧，真係唔留意啫。你知係人都知道電訊盈科係高息㗎啦，咁可能都有啲人會知道遠東係遠東宏信係高息都未定，但係你連飛鶴啊、統一嗰啲，即係我哋都好耐冇睇咯。呢隻建發國際啲建築類嘅係咪啊？係啦，呢啲我哋都好少，但係個比重佢都其實都幾平均嘅。你頭10大咧，每一隻都大概5% 度啫。係啦，講大10大個比重係44%咯。咁我哋成個組合都係30隻股份啫嘛，係啦。但係我哋條指數亦都會有個 cap 嘅，即係每一隻成分股最高都只可以揸10% 嘅啫。咁變相都係想防止翻一個 concentration 喺度。唔會即係個比重咧就過高啦。係啦，咁左手邊啦，即係可以睇翻就係個指數行業嘅比重啦。咁金融業就係相對上比較多啦。咁跟住就係一啲地產建築業啊、必須消費啊。咁頭先亦都即係有提過啦，就係呢3個板塊咧，依家都正係受到國家嘅政策係即係個支持喺度啦。咁所以我哋就即係呢個亦都唔係我哋選股嘅，係即係個指數咁啱揀完出嚟，就係有呢3個一個比較大嘅比重。咁但係我哋都見到係個國家嘅政策係有個扶持喺度咁樣。但係佢全部都係香港掛牌嘅，就香港掛牌 A 股嘅，冇 A 股，全部港股嚟嘅。所以嗰個息啊派息嘅全部都用即係用港紙計嘅。冇錯。咁嗱，金融業咧就好多時都係可能係我估啦，可能匯豐啦，或者你哋恒生咧係咪工行啦，你有做中信工行啊、民生銀行啊嗰啲咯嚇，即係比較大，譬如中信銀行啊，咁都係我哋10大持倉入邊嘅。咦？咁啊匯豐都唔係10大持倉。匯豐就會比較低少少嘅個排名係，因為嗰個都係睇翻個息率，因為我哋個排名咧就唔係用翻即係可能大家一直都去投 ETF 嘅時間即係比較多少少嘅 ETF 都係用一個叫市值排名啦，即係越大市值嘅嗰個比重就係會越高嘅。咁但係呢個排名係有少少唔同，我係用一個叫即係叫息率嘅一個比重排名嘅。即係佢派息越高，就會排喺最高嘅，比重就越高啦，係啦。即係其實譬如飛鶴嗰啲佢派息好高嘅喎。係啦，咁但係要留意翻咧，呢個派息唔係講緊依家呢刻嘅派息啦。咁因為我哋個指數嚟講咧，就會每年去做一個 review 咁樣嘅嚇。咁好似即係每年3月嘅時間啦，因為呢啲公司好多時都係3月講緊係做一個即係 announce 個派息咁樣。咁我哋就會用嗰粒數啦嚇，喺5月嘅時間就睇翻嗰粒數，咁去6月嘅時間就做翻成個組合嘅一個重新投資即係一個 rebalancing 咁樣嘅。咁所以就會係用翻舊年5月嗰粒數去睇咯。咁但係當然，譬如你話以飛鶴為例啦，你睇翻呢個息率就唔算好高啊。但係你睇翻飛鶴嚟講咧，過往個股價就好犀利，因為都升咗好多嚇。咁所以就喺舊年5月佢的確係派高息嘅。咁但係亦都因為個股價升咗上去啦，依家個息率就相對上會比較低少少，就係咁樣。因為股價升咗，息率係向下嘅。係啦，冇錯。咁嗱，其實咧，我覺得恒生指數咧都而家係好多人都可能會用嚟做收息㗎啦。咁但係而家恒生高息股指數係咪仲好過恒生指數咧？係啦，咁第一啦就係我哋頭先阿 Terence 都有講過啦，就係我哋對比翻恒生指數同埋恒生科技指數喺呢個防守性又好啦，喺個波動率又好咧，都係叫做相對上較為好嘅。咁我哋亦都想睇一睇就係嗰個總回報啦。我哋將條指數同呢個恒生指數拍埋一齊咧，其實可以睇到咧，由2021年開始咧，其實都係跑贏埋呢個叫做恒生指數嘅。咁但係當然啦，有啲嘢係冇得呃嘅，因為條指數始終入邊啦係冇科技股嘅成分嘅。咁所以變相咧，講緊喺過去嗰2個月，即係 DeepSeek 啊 AI 炒上嚟嘅時候咧，佢嗰個價格回報上面咧，的而且確可能係輸蝕少少。咁但係我哋即係如果你話真係想追住科技股嘅，咁可以考慮我哋就3032。但係如果你話想成個組合嚟講，即係有科技股想防守，亦都想進攻兩邊一個叫做 barbell approach 嘅時候咧，咁變相咧就可以考慮喺我哋
即係喺個投資組合入邊啦，加埋我哋呢隻恒生高息股30指數。哦，咁你3隻買晒都得啦，你咪2800又買，3032又買，346又買，咁咪咩都買。Kesa 講咗一個 approach 叫 barbell approach， 我可以解釋多少少。其實係一個叫啞鈴式嘅一個投資。咁係以前嚟講呢啲人就係喺投資嘅債券嚟講啦，就用兩個極端嘅一個投資策略。最長債同最短債。係啦，咁呢個叫 barbell approach。咁其實依家嚟講咧，亦都會套用喺個股票市場。咁如果你話套落個港股嗰度咧，個 barbell approach 係點咧？就係有一部分就係擺喺即係科技指數嚇，咁啊最錯啊嘛呢啲。咁但係另外一方面咧，就係擺一啲相對上個防守性比較高啲嘅嚇。咁就譬如我哋呢個高息股30嘅 ETF，即係兩邊都要有咯。係啦，兩邊都有。咁你就好似一個搖搖板咁，就會頓運翻個即係個平衡咁樣。咁但係當然啦，如果你話我唔想咁煩嘅兩隻都買嘅，咁當然有啲人可能揀2800或者揀我哋200都會有咁嘅操作都會喺度咁樣咯。所以好多嘢買咯，其實你仲要買埋隻200。200 OK 嘅，其實個表現咁係你上次嚟都咁講，係啊冇錯。其實呢方面我都做咗少少功課俾大家去睇一睇嘅。咁用一個50-50嘅投資組合嚟睇呢，其實如果將我哋恒生高息股30指數同埋呢個恒生指數擺埋一齊同一個組合入邊啦，50-50呢，其實係有呢個相輔相成嘅作用嘅。咁有助可以加強翻整個組合嘅表現啦。咁大家可以睇到最頭嗰個位置表現方面啦，其實5年入邊呢，有4年都的而且確係幫到手嘅，拉高到成個組合嘅表現。咁喺波動率啦，有5年入邊啦，有3年都可以減低咗成個組合嘅波動性。咁最後啦，派息率方面啦，當然每年啦加咗高股息指數入去呢，都係有助提升翻整個組合嗰個派息。咁所以希望啦，加大翻高息股嘅比例啦，喺而家咁波動嘅市況底下啦，可以幫整個組合都可以叫做幫到手啦，有兩手嘅準備喺度。我想問你呢個表現呢，係 total return 定係淨係計個股價表現啊？我哋如果表現嘅話呢，係計呢個價格回報嘅，就咁計個冇計派息嘅呢個。冇計派息。如果計埋派息唔止㗎，就會再高啲啦。係啦，冇錯。咁你睇翻咧下邊嗰個位咧有個派息率啦。咁其實就係睇翻過往5年我哋做咗回測之後嘅一個派息表現。咁呢個其實睇翻個高息股30指數啦，同埋恒生指數嚟講咧，明顯地因為我一定係揀高息股份啦，咁佢派息一定係高啲。咁其實你睇翻咧2020至2023年嚟講啦，其實都平均係可以派到9厘或以上嘅。2024嚟講呢個息就相對上會比較低啲咁多嚇，講大概7.4厘嚇嗰個位置咁樣嚇。咁所以其實你話睇翻呢隻 ETF 嚟講啦，過往平均5年啦嚇，即係講緊2020至2024嚇即係深藍色嗰條巴嚟講咧，其實就睇翻個息就過往係派到平均8厘咯。咁如果你話依家呢刻因為呢個數據咧係去到3月中嘅個數據，咁你知3月個市就升咗上去啦，咁所以個息就依家較為低少少。咁但係今日你知個市又大跌啦，咁所以其實應該計翻出個息就會較為高翻啲咁樣咯。因為你持有嗰啲組合裏面嘅股票今日都跌咗啲，係啦，冇錯，股息率又會高翻啲，就會高翻啲。咁OK，而家7厘幾都係即係遠係跑高過嗰個定存啦。喺你哋度做定存都冇咁高息啦。絕對係。咁同埋我哋都拎咗即係環球唔同資產類別一個息率出嚟做比較啦。即係我哋成日就話高息，咁但係究竟佢對比翻環球嘅資產嚟講，佢有幾高息呢？咁大家其實睇到呢幅圖呢，就可以好明顯咁樣睇到㗎啦。咁我哋呢條恒生高息股30指數呢，其實個息率呢係僅次於亞洲高收益嘅啫。咁其餘呢，其實佢都跑贏埋一啲固定收益啊，或者一啲另類型資產呢。所以變相呢，如果即係第日大家真係要睇個息率嘅話呢，其實可以用翻一個，當然啦，如果你成個組合係港股嘅，咁當然我哋已經叫做好明顯地個息率係高過港股某好幾條指數㗎啦。咁但係如果你話用環球個組合嚟睇呢，其實我哋都有啲功課啊，有啲即係有啲 backtesting 嘅數據可以睇得翻，其實 even 係跑贏埋fixed income或者係啲 alternative。係啊，你高收益其實都有一定嘅風險喺度啦。佢叫得高收益，即係可能部分係啲垃圾債啊，係咯。咁佢自己本身都有個風險喺度嘅。但係你頭先嗰啲股票咧，其實即係我見到好多隻都係啲好穩，比較相對穩陣嘅股票啦，係咪啊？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回報比得上，但係個風險咧，甚至乎呢一啲股票係低過啲高收益嘅債券㗎嘛。不過兩個 asset class 嚟嘅，即係你股票還股票，債券還債券。咁一般嚟講，債券正常嘅波動度又會再低少少啦嚇。咁所以我諗即係睇翻投資者你要揀乜嘢去做個選擇。咁但係如果你話
以翻純粹以股票嚟講咧，藍色其實就講緊股票啦。譬如即係最左手邊7.4嗰就係我哋呢條指數啦。咁而5.2嗰就係講緊亞太除咗日本嘅高息嘅指數。咁你話睇翻成個亞洲地區或者全球嚟講咧，其實一啲有派息嘅股票嚟講啦，其實香港就真係相對上派比較高息嘅。咁所以就即係呢個亦都係另外一個原因，點解投資者就需要係揀一啲高息嘅組合擺翻喺自己嗰個投資組合入邊咁樣咯。咁另外啦，即係呢隻 ETF 除咗派息高之外呢，其實仲有一個好重要嘅重點嘅，就係每月派息嘅。咁大家有買開港股嘅都會知道，其實港股係每季度啦，或者係每半年或者每一年先至叫做派息一次嘅。咁所以如果我哋諗過度過啦，如果有一隻產品呢係每月都可以派息俾投資者嘅話呢，我哋相信呢類型嘅產品呢喺個市場上面呢都有一定吸引嘅程度。咁所以喺呢啲波動嘅市況底下，我哋就同我哋嘅即係 product team 啊，同恒指一去夾局，咁就出咗一隻每月派息，希望可以叫做高息嘅產品俾投資者。但係點做到呢？人哋嗰啲嗱，你匯豐都叫一年派4次，派得密啲啦。你即係中行咧，有啲內銀股今年開始就一年派2次啦，就係唔係派末期，但係譬如中國神華咁樣，佢一年派1次嘅啫喎。咁你哋墊咗俾我哋先啊？會係嘅，係啦，冇錯。咁因為我哋會係咁樣做嘅，我哋預計翻咧，譬如依家我哋預計啦，第一次派息係啦，估計係會派8厘嘅。咁我哋就會係5月第一次派㗎啦。5月頭會除淨啦。5月1號就啱假期，咁就應該會順騰1日啦。咁然之後每個月嘅1號除淨就除淨，係啦。咁假期就褪後咁樣啦。咁跟住過咗5個 business day 咧，就會係派息嘅，係啦。咁所以5號6號會派息㗎啦。如果你話5月可能5月9號啦，係啦，咁上下就會係派第一次息咁樣，係啦。咁就我哋第一次預估個派息咧就係8厘嘅。咁我哋點樣去計咧？首先8厘係點嚟咧？就係睇翻條指數過往個即係派息啦。頭先我都 show 過俾大家睇，過往嗰5年係派到8厘嘅，最新係7.4厘嘅。咁我哋就會用翻過往嗰6個月嘅一個平均派息去做一個參考。咁所以就得出一個數字就係8厘呢個數字出嚟。咁而我哋就會去每個月再做 review 啦。譬如下一個月嚟講咧，呢個指數可能跌咗喎，咁個息就應該會高咗啦，係咪？咁譬如如果你話個息係即係假設個價真係跌咗好多啦，因為大家好擔心即係亂咁嚟啦，係嘛？咁如果你話個息真係跌咗好多，譬如你話可能個指數個息去到9厘半嘅，咁其實咧我哋都唔會派足9厘半嘅，咁我就會去最多加1%嚇，咁由8厘派到9厘。但我想問係個金額會調整嘅，每一個月都有啲唔同。冇錯，個金額係會有少少唔同，但係我個息率就希望會係用一個目標嘅息率去做個做法。咁而如果倒翻轉嘅，如果個價就真係升得好犀利。咁嗰個息就有機會係跌咗啦。咁譬如你話咧，息係跌到6厘半咁先算。咁我哋咧都會保持派翻7厘嘅。咁我預翻8厘上下1% 嘅一個浮動空間咁去做個派息。咁然之後呢一個數字嚟講啦，我哋就會係每半年再 review 一次，即係睇翻，因為我哋半年係做翻一個平均息率去計算噶嘛。咁下一次嘅review 嚟講咧，我就會6月嘅時間係做一個 review。咁簡單啲嚟講啦，其實我哋基金經理幫你做晒所有嘢噶啦，咁你就唔需要擔心就話要自己點樣買股啊。即係如果你自己砌個 portfolio 就好煩嘛。咁我哋有一條專業嘅基金團隊去幫大家去 manage 個 cash flow 咧，其實就已經係可以做到呢一個效果。但本身條指數係幾耐去做一個調整㗎？一年做一次，係啦，但係你哋自己就係每半年就再睇翻個息率。息率會有一個調整，但係個組合上我哋就不會調整嘅。即係當然，如果你話佢有啲股份可能真係中間即係譬如let's say係停牌嘅，咁當然我哋會做調整啦。咁但係正常嚟講，我哋就最多係做一啲微調咁樣咯。係因為呢個指數係你哋係跟一個指數去做，係被動嘅基金嚟嘅。冇錯，我哋係被動基金嚟嘅，係啦。咁所以呢個都係香港第一隻被動嘅股票型基金係做到個每個月派息嘅策略咁樣咯。每個月派息我真係好少見，咁每個月佢都除淨，咁個價每一個月可能都會扣翻低啲嘅。冇錯，係啦。咁就最後呢隻 ETF 都有4大嘅特點同觀眾去重溫一下啦。就係就係喺宏觀嘅經濟同埋政策支持底下呢，我哋相信呢個市況係有利高息嘅策略嘅。咁第二呢，就係呢隻 ETF 啦，追蹤條指數啦，係有一個好嚴謹嘅一個叫做挑選成分股嘅準則啦。第三呢，就係呢隻 ETF 嘅初始預期派息率呢，係大約有8厘嘅。咁最後呢，就係呢隻 ETF 呢，係希望可以每月派息俾投資者嘅。係啦，咁入場門檻啦，咁依家講緊係一手400股嘅，
咁就依家講緊大概14蚊啦，咁所以6000零蚊就已經係可以入到場㗎啦，就可以做一個每個月嘅一個投資組合咁樣，派息嘅一個投資組合咁樣咯。呢個係咁個管理費咧嚇，我哋成日都要問。管理費呢度都好透明寫咗㗎啦，個管理費就係0.55% 嘅。咁如果全年經常性開支嘅時候，我哋講個 TER 就係85個點子嘅，係啦，就係呢個數字。不過咧，如果每個月入嚟咧，咁我嗰個券商收我啲收股息嘅手續費，佢每個月收我嘅喎，咁樣。係啊，咁所以又我可唔可以揀1年先收一次息㗎？呢個就冇啦，呢個就冇啦。咁但係因為我都知道投資者係有一個 demand 喺度，就希望每個月收息啦。即係個彈性咯。咁但係我亦都知道有某啲券商嚟講咧，有機會可能即係個收息嗰個手續費會低啲啦，甚至有啲可能有機會唔收嘅。咁呢個就大家各自去揾翻咁樣咯。因為我以前咧就中意啲1年先派一次息嗰啲股票嘅，因為你即係譬如啲內銀股，我收你100蚊息，佢就扣我30蚊手續費咁樣。明白。不過而家咧就好多券商都係唔收手續費嘅。係啦。咁所以呢個就啱呢一類嘅，即係我每個月收息，我咪即係計譬如我就嚟退休嚇，或者我每個月有個即係現金流嘅需要，咁就諗定我一個月最好收1000蚊呢一啲嘅股息嘅。咁當然你可以買中移動啦，咁但係人哋1年派2次息㗎啫嘛。咁但係如果你每個月都用嚟交管理費嘅。1000蚊管理費嘅，咁呢啲咪啱咯，嗬？啱啊，同埋其實我就即係正如頭先所講，就係有啲人係想自己砌一個每月派息嘅組合，其實你都係要俾嗰啲。係啊，你收息點都要俾㗎啦，係啊。咁不過呢個就一個簡化咗嘅組合，我哋幫你 manage，你就唔需要自己去揀股咁樣咯。哦，呢個幾得意喎！咁其實你哋都難唔難做咧？即係每個月派一次息俾啲投資者。我哋首先呢個 model 喺香港都係新㗎啦，即係香港頭先所講index tracking 係 passive。買股票嘅，咁亦都係第一隻 ETF 去做每個月派息嘅效果啦。咁我哋嘅基金團隊其實中間都有好多唔同嘅 debate 嘅，咁都傾咗差唔多成半個月至1個月，咁先得出一個派息嘅模型出嚟咁樣咯。咁呢個都係即係有賴我哋嘅基金經理啦，咁去做翻一個派息嘅一個模型咁樣咯。係，所以我覺得恒生 ETF 幾好，即係佢不斷咁樣咧度身訂做一啲即係啱而家呢個市況嘅投資者需要嘅產品咯。上次咧我同你講啲話，你話想再講多 update 翻啲新ETF 嘅資料嘅，係啦，咁好快講一講就，我諗大家有2隻 ETF 都耳熟能詳㗎啦，2828同埋3032啦，2800就係人都識啦，係嘛？2828就都係人都識嘅，咁但係我都想再講多一次，因為近排嚟講即係個市況比較挫啦，咁而另外一方面，如果大家係想睇好係一啲即係個大市睇好嘅，其實我哋會比較中意睇多少少係2828嘅。咁原因係咩咧？國家嚟講啦，其實之前個報告都講咗，就係有2個板塊係要扶持嘅。咁第一個板塊就係國企嘅板塊要有一個扶持啦。咁呢個我諗過往嗰大半年其實都講咗好耐㗎啦。咁另外一方面就係一啲民企咧，啱啱喺3月份個報告其實亦都係講咗話有個扶持喺度咁樣嘅。咁如果你話睇翻2828嚟講咧，其實依家講緊大概60%左右啦，係一啲民營企業嚇，40%左右係一啲國企啦。咁所以如果大家係想搏個大市反彈，純粹係想追一個大市嘅話咧，咁大家可以睇翻隻2828嘅。咁而另外一方面，如果你話真係好 focus 喺一啲 AI 嘅板塊、科技裏邊嘅板塊咧，我哋隻3032啦，即係恒生科技 ETF，其實有60%嘅股份啦。咁我哋就係覺得係同中國 AI 嘅發展係有關係嘅。咁所以如果大家係純粹好側重真係睇科技指數嘅，咁都可以睇翻我哋嘅3032咁樣咯。係啊，今日可能會跌得比較多啦，因為個市跌啊嘛。係啊，冇錯冇錯。咁啊，即係調翻轉，如果你係譬如我之前咧，其實一路都冇買科技股嘅，我就完全完美咁樣錯過咗咧呢個 DeepSeek 嘅呢個升浪咧。咁其實我係有諗咧，今日要入市嘅。咁我就唔使攞咁多啦，即係我今日喺度 shopping 啊嘛，係咪啊？即係我買9988好啲，定買小米好啲，就唔使攞咁多啦。我買隻即係科技指數係啦，即係3032咁就可以。就已經簡單解決咗啦嚇。又或者我就嚟退休㗎啦嘛，你知啦。想咁即係諗隻3466咧，都係得咯，係啦，所以即係都係 barbell 嘅策略。我諗我哋就提供個工具俾投資者啦。咁你哋自己就覺得自己個策略係點樣，或者嗰個風險取向係點樣，咁就揀翻唔同嘅工具俾即係俾大家去選擇。係啊，即係嗱，如果你懶人
發嘅咧就買隻3466咧就最簡單啦嚇。咁咧因為咧其實咧我最近都做咗啲即係有關退休理財嗰啲股仔。我見到你咩高息股嘅組合啊！我第2集咧星期3出啦，咁咧我就自己砌咗個月收息嘅時間表，每個月都有息收嘅。但係咧即係你肯定冇辦法係做到基金經理做嘅事，即係可能有啲月份可能9月、4月係派息高峰期，嗰月咪收得特別多咯。但係有啲月份譬如我琴日計係2月啦、11月咧，其實冇咩公司喺嗰啲月份派息嘅。你係港股組合嚟嘅？港股組合。OK。揀翻啲高息嘅，譬如我就揾啦，即係呢個中移動幾時通常係派息，但係其實我哋都唔知嘅，因為佢舊年係嗰個時間派啫，我唔等於今年係定嗰個時間派㗎嘛。咁其實咧就非常之多唔穩定嘅情況喺度。但係你知咧，即係啲散戶咧成日覺得自己好勁㗎嘛，自己砌個時間表。咁你即係如果有心神嘅，咁可以咁樣砌法啦。如果唔係嘅，你即係一隻3466就幫你解決咗呢個問題。係，我哋幫你砌埋，同埋頭先所講一個好重要 message 就係 avoid 一啲 yield trap。即係啲股息陷阱咯嚇，因為如果你純粹從個高息去追嘅話，就有機會真係揀錯股票嘅。係啊，有好多即係今年派咗特別息，出年唔派嘅。係。咁其實你買咗你個價咧，你肯定係會即係輸個價就賺少少息咯。同埋你係可能沽唔翻出去嗰啲，可能好多時個流動量係比較低啲嘅。咁樣呢個都要留意，即係高息咧非常之多嘅陷阱咯。咁而家即係我哋唔使 bear 呢個 risk，因為我哋已經有4大嘅準則。即係佢哋要入4大關，即係嗰啲高息股要入得呢個指數咧，都有4大個關口要過咗先。咁所以一定係啲好嘅質素同埋個息，即係穩定咯，係因為一定有個連續派息嘅記錄啊嘛。咁一定相對上比較穩定嘅一個組合，派息嘅組合。即係恭喜你哋，上咁樣有隻好啊，即係新嘢上市就陸續嚟，因為咧每一次阿 Terence 同埋 Castor 上嚟咧，又會即係譬如上幾次有啲即係債㗎啦，有啲美股嘅 ETF 啦，咁都係即係好啱有啲日股嘅 ETF 啦嚇，咁所以好多唔同產品係啱唔同嘅市況嘅。咁而家呢一隻咧就即係大家可以留意下，咁個觀眾就問係幾時上嘅，咁啊今日咧係啦就上咗啦，咁大家可以留意下，因為咁巧，其實咧有陣時即係如果你成手錢咧跌市咧都係唔使太過擔心嘅，因為攞去 shopping 啊嘛。咁我而家就冇咩港股嘅，我都係諗緊。你可以 shop 下咯，可以 shopping 下，即係哇大佬今日9折喎，有啲8折喎，即係我今日講好似好衰咁美股都9折嘅而家。美股都9折，我都諗都跌咗好多啦都。係啊，你哋係咯，你嗰隻幾多號玩？3195。3195。今日都跌咗10%。我出嚟嗰陣都跌咗10%。咁但係佢今日會唔會再跌㗎？咁你睇翻美股 futures 啊，即係如果個 futures 依家係跌嘅話，亞洲時間佢都會跟住跌嘅。但係佢一開已經跌咗啦。一開已經跌咗10%咯，係。係咯，咁你可以諗下，即係又唔使煩啊。係啦，咁你可以港股時段就可以部署定嗰個美股。冇錯。係咯，多謝晒兩位，就每一次都有啲好嘅嘢介紹俾我哋。嗱，咁啊就觀眾，我哋繼續留意住即係嗰個美股啦，今晚嘅情況啦，個港股嘅情況，我哋聽朝早節目時間再見啦，拜拜。好，拜拜。